謝你啊，佘天文，新年快樂，新年快樂 Happy New Year！我愛你，愛你。多謝你啊，Man 姐啊，佘詩曼，有咩想問咩？唔係，我要講先，嗯好開心啦！即係你抽到時間上嚟我嘅 podcast 啦，因為其實我由上年嘅11月開到呢一刻，好多人都 message 我，你幾時叫我個愛或者阿佘上嚟？終於上嚟啦，多謝你。我都唔好意思。誒，sorry，揀最好嘅 moment 喎。係啊係咪先？真係上劇嘅時候，其實你係一個好好嘅人，因為你一應承咧，你就會做，而一定要啦。係啦，所以你就上嚟啦。第二個甩底。新聞女王啊，哇！第二集，How do you feel？唔錯。唔錯，冇壓力嘅，會定話會更加有壓力咧？我諗壓力唔喺我度喎，壓力可能喺監製啊，或者係編劇啊、創作方面，我覺得壓力會大啲。因為其實點樣可以將一延續去一個新嘅故仔，但係又將我哋就係啦3-4個人嘅分開晒噶嘛，先至點樣可以 group 埋一齊之後，再寫一個更精彩嘅故事？呢個係難咯。咁對於演員嚟講，我覺得都係咁樣演啦，同埋已經係續集啦嘛。咁其實 Man 姐已經係定咗大家心目中一個 Man 姐咁樣，點樣可以喺第二集嗰度呈現？我哋今次就係想講內心世界多啲嘅 Man 姐咁樣。有冇咩難度咧？演繹上其實又冇咩難度喎，但係要令到觀眾接受今次我哋一個比較唔同新嘅係咯，比比較唔同嘅另一個一樣又不一樣嘅 Man 姐係點樣咧？點樣出嚟創業，遇到好多困難，點樣都可以堅持。咁其實呢啲都係我哋好多人身上面遇到嘅事嚟㗎嘛。就算你有幾叻幾巴閉嘅人，咁但係當你出嚟創業，都會遇到好多困難啊，好多挑戰啊，好多挫敗啊。咁點樣你都可以起翻身，繼續追夢啊咁樣。呢樣嘢我覺得其實呢個 message 幾好。我係未睇嘅，sorry，我實在太忙。啱啱去完旅行翻嚟啊嘛，係咪？都唔算旅行嘅，不過少少 get away 咁樣啦。咁但係我要睇翻嘅，因為其實非常中意你呢個 character 啦。因為由你入行到呢一刻，我都同你合作過，其實得3-4部嘅啫。我覺得我人生我嗰陣時都話，Who do you want to work with? It would always be you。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坐喺你前面而家。唔係啊，即係如果第二個坐喺前面就有係嗰個。唔會啊，因為點解咧？喺你身上咧，你係唔會俾壓力人嘅，你從來你只係喺側邊旁觀睇，然之後你會講一講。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我喺你身上可以學到好多嘢，真係㗎，真係㗎。同埋人嘅，其實咧我都係你嘅小粉絲啦，因為我好中意聽你喺內地嘅好多嘅訪問，你嘅人生，你會教導人或者你學嘅嘢，所以你永遠喺我哋7姊妹之中咧，我哋個個任何有咩問題都係問咗你先，問阿佘先，你會點解決？點解你會問佢呢個問題咧？因為你個人，你個 character 係好冷靜，都係嘅，好冷靜，你冇死㗎。問阿佘啊，即係點樣去解決一個問題？點樣去 solve 或者點樣去面對記者又好啊，面對嚟緊嘅問題都好。You're just of course 啦，你個過程 you've been through so much， 即係你由一入呢啲都係經歷，係啊，經驗。我到呢一刻望住，可能我哋幾次同你慶功啊，或者陪你過生日嘅時候，見到新嘅演員對你嘅愛慕或者對你嘅尊重。I love that， 即係 I'm so proud，like I'm like this is my best friend，she's mine。It's because 即係你對人哋個 theory 係點樣咧？Like of course 一定要對人好啦，but then 你對新嗰一輩，你都係好樂意去教導佢哋培養佢哋嘅喎。咁因為我哋都係咁樣出嚟噶嘛，即係以前好多撈家啊，係咪啊，安仔啊，咁其實我哋都係由一啲有經驗
嘅前輩去教我哋好多嘢，先至成為今日嘅我啦。因為我又冇讀過訓練班，咁我都係喺佢哋身上學嘅好多嘢都。咁如果當日佢哋唔係好慷慨無私咁樣去教我，咁可能我又未必會咁快 get 到我需要嘅 technique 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到我而家可以俾少少意見人哋嘅時候，咁我都應該係咁樣做喎。即係呢個係一個運循乜循循環循環啱咗一個字啊！OK OK 嘅，係咪叻咗啫？循環 OK， 問差唔多啦。咁 in the midst in the midst 咧，你學到嘅嘢咧，我覺得你咁多年啦，喺作為一個演員啊，你學到最大嘅得着嘅嘢 from who and what 咧？我覺得做人咯，做人同做戲一樣係咁重要，但係可能做人緊要少少，因為你係代表你自己噶嘛，個人品啊，我成日覺得。作品當然都係用自己嘅名，所以我每一樣嘢，我希望每一個作品我都做得好啦。咁但係你做人如果做得唔夠好，或者係令到人唔舒服啦，不如咁講。頭先你咁講話我永遠令到人哋好舒服咁。咁其實因為演戲係要用最自然嘅情感去表達噶嘛，表演係嘛？咁如果你俾壓力對方嘅話，咁其實係越嚟越衰嗰件事。咁所以我咪唔會咁樣做咯。咁即係學呢一啲嘢，我覺得係緊要過演戲啦。咁同埋因為而家互聯網太發達啦，咁所以其實好多人會睇到你嘅訪問啊，或者你嘅行為啊。咁如果你成為一個可以俾人哋學習嘅榜樣，或者可以利用我依個身份去帶一啲正確嘅 message 俾人嘅話，咁我覺得係應該，呢個係一個演員嘅責任，亦都係一個對社會嘅責任。有冇咩後悔嘅嘢咧？或者自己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嘅嘢咧？哇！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嘅，可能每一次演完一個角色都會覺得，哎呀，呢度應該咁，嗰度應該咁，或者呢度輕咗，嗰度重咗，呢啲咁嘅嘢咯。但係後悔，我從來冇後悔。我知道，係啊，好勁嘅，因為全部都係我自己決定㗎嘛，就算衰咗我都承受喎。我唔會後悔咯，我會檢討咯。係啊。That's why everyone should learn a lot。我真係喺你身上冇得後悔㗎，你做咗㗎啦。以前你都係咁㗎，你做咗你冇得後悔。你做之前諗清楚啦。Move forward。係咯。教訓啊！She's coming。即係你諗清楚先決定咯。我成日都諗，即係成日都講話一定要考慮得好清楚，你先去做一件事咯。即係唔係求求其其，即係唔係死衝啊，或者係即係你要衡量下自己做唔做到，或者我應承咗人嘅嘢你要做到啊。咁呢啲嘢係其實好基本嘅事嚟，所以唔存在後悔。好好。What's your next big goal？因為你仲有一套劇，我好期待睇嘅。律師。係啊，正義女神。法官。好期待睇。我呢套未睇過啊。真係啊，少少 sneak peek 都未睇過。dubbing 嗰陣時咯，睇咗少少片咯。因為文女有份做㗎嘛，文女哇，佢真係好正啊！你聽我講，你知文女係啊，真嘅。我講過。冇同你講咩？冇啊。肯定勁過新聞女王，係真係咁樣同我講。大佬，真係㗎。大期望啊！真係，佢未同你講咩？冇。佢咁樣同我真係好勁，一定好。哇！我咁勁，好想睇啊呢套劇。佢淨係講因為我哋最尾有法庭戲㗎嘛，佢就係話哇。你唔驚嘅咩？咁因為個法庭坐滿人㗎嘛，爆人㗎嘛。跟住佢就入嚟俾證供咁樣啦。跟住佢話：哇！我入嚟都怯地喎。佢話：你仲要坐喺上面法官咁樣。跟住我話：唉，當你日日咁樣拍，你就唔會驚㗎啦。咁。同埋嗰件事係好好玩嘅，其實即係未做過嘅角色啊嘛。咁你有得挑戰，亦都係即係你知我幾中意挑戰。係。你最中意 challenge？Give it to me。係咯。我覺得。演員係應該試唔同嘅角色嘅。如果你咁耐以嚟啦，你仲想做啲乜嘢角色？Of course，我成日聽你做講，我係演員，我係一個挑戰，咩都想嘗試。But really，what do you want to do？我想做啲比較地啲嘅角色，即係
譬如唔係着靚衫啊，唔係化靚妝啊，set 晒頭啊咁樣，即係反映現實一啲嘅角色咯。反映民生啊，識唔識民生啊？知道。突然間，喂妹，我識嘅，其實我啲廣東話好叻㗎，因為我想話俾你聽，如果我想做，唔知點解咧，我成日睇外國片咧，有啲人係成日做病啊 sick 嗰啲咧，I want to challenge that。或者做啞巴，連續湊幾日仔，跟住你去埋位，你咪做到嗰個感覺。好攰啊！癲咗，好攰啊！實在太了解啦，所以你係啱㗎。所以你嘅決定係根本唔需要生 BB，所以你有咁多契仔契女就係一個原因。玩完就算啦，玩完就算。你唔係，淨係俾佢食嘅唔應該食嘅嘢，你就俾晒佢哋食嘅。咁都係一次半次啫，你講我唔係日日㗎嘛？如果我日日俾佢，我都唔得嘅。咁契媽梗係我嚟種㗎啦，契媽喎，即係堂契媽，梗係要有啲糖。所以就係咁，所以你係啱嘅，即係你呢個決定係會唔會再想？If you have 揾到一個啦，終於會唔會生小朋友？而家 I don't know, adopt whatever you can do it。仲生我諗唔會啦，我諗唔會啊，因為首先我覺得啲人話有仔趁亂生㗎嘛，係咪？咁你有咁嘅精力先得㗎，同埋你又要分配你嘅時間，咁你又要分配時間俾個小朋友，你又要分配時間俾你嘅老公，咁又要有自己嘅 me time。其實我覺得你哋係好犀利嘅，我成日都覺得即係事業女性，但係仲要兼顧家庭係好勁嘅一件事嚟嘅。我做唔到喎，我諗，即係我只可以專注去做一件事咯，我唔可以分散投資咯。我冇咁嘅能力啊，我覺得。我記得你同我講過一句説話，有時我就望住你，唉，如果我係你就好啦，即係有咁多 opportunity，但係我唔記得咗你記唔記得你同我講過，我有時都想係你㗎，都有想一個婚姻有小朋友。And I'm like 諗下，有時，我知嘅。唔係朝頭早翻學送翻學嗰啲。佢成日都話點解你咁叻嘅？6點幾辛苦嘅，不過又係開心嘅。咁梗係啦，即係每樣嘢我都覺得都係一個。give and take 啫嘛，即係永遠都係有好有唔好㗎。咁你有 family，咁你翻到去咁我見到哇 Riri Roro 咁樣跑埋嚟，媽咪I miss you，哇冧到爆啦，係咪先？冧嘅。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要我哇日日06、07咁樣車去翻學，我唔冧啊。我唔使啦，唔該。即係好多呢啲嘢附帶條件，可能。即係每個人嘅需要或者每個人嘅命運，譬如講唔同㗎嘛。咁你有你嘅，我有我嘅，咁唔係個個人都係一模一樣嘅生命軌跡㗎嘛。係啱嘅，因為你生命有太多朋友，即係太多。因為我哋依家都好多年啦，OK，我哋嘅友情啦，我更加識埋你嘅朋友啦，變成我哋嘅好朋友啦。依家 You have so much friends， 即係。我覺得你個人生係哇 ，if I look at it 都好滿足，但係 you have so much people around you that loves you， 可以俾到好多愛。係啊，即係如果你數下手，10隻手指都數唔晒，但係真係好 close 㗎喎。好 close 㗎，係啊！啲人問我你有幾多個閨蜜啊？咁我話吓，咩都講得嗰啲啦，係咪叫閨蜜啦？我諗都有咩都講得，我諗有10個咯。係咯，跟住我咁多。咁跟住我嚇好多咩？係嗱，真係算多，算多嘅。但我係咁多咯，即係超過10隻啦，我覺得你係咪啊？我哋7姊妹啦，都已經，然之後都6個啦，即係都係咯，即係起碼10幾個。Joanne、CC 啊咁樣好多喎。好多啊 ！How do you manage? How do you 即係你個 theory of being a friend？Why？ 即係一定係有 why 㗎嘛？我就係想我講我哋個 pros and cons 啦。Why as your personality 你可以有咁多朋友咧？咁我諗係首先我好彩啦，我遇到好多好人啦，唔係讚你啊！我啱啱想講都遇過衰人嘅，我真係你都係好人。咁啊我覺得真咯，即係個人要真。咁你嗰啲叫咩？物以類聚㗎嘛。我識。When you're nice, you meet nice people。係啦。咁所以當
當你一個人好真嘅時候，咁對方感受到你嘅真心嘅時候，我覺得如果係一個正常嘅好人嚟講啊，咁佢都係會付出翻同樣嘅真心俾你噶嘛。咁當然有時都會撞板嘅，都撞過嘅，大家都係啦。咁但係撞板係正常噶嘛。咁但係都有咁多個，咁我覺得好咯，開心咯，同埋我成日都話，即係真心係換真心翻嚟噶嘛，可以。即係你有感情嘅動物嚟噶嘛，咁你點會點解唔試下將你最真實嗰面 show 出嚟？咁如果你中意嘅咪 friend 咯，唔中意咪彈開咯。我就係咁噶啦。好好啊，因為你啲朋友已經係即係 with us 咧，已經係一個 group 啦，係對你或者你對佢哋咧，我睇到係即係 if you could you would put down everything just to be with that person。如果嗰個人有事啊，vice versa 啦，係好好。咁你都會㗎？我會，我都讚緊自己嘅咋。所以我講呢句啫。我都係讚緊自己一樣嘢，就係喺身上雖然啦都遇到唔好嘅人嘅，但係我好滿足，即係我都好感恩又遇到你咯。即係因為依家係啊，因為依家邀請你上嚟就係遇到你，因為多謝你教咗我咁多嘢，真係㗎。其實我都冇講過啲咩嘢㗎。有㗎。有嘅咩？有㗎，你唔知㗎咋。有時我好驚，好 intimate，同你講嗰啲嘢咧，俾你追到我就she's right。所以有時講住先，鬧你啊！係啦，你醒少少啦咁樣。不過係真係多謝你啦，喺我生命上其實都喺我身邊經過好多嘢。There's a lot of ups and downs。都係啊。係啊。咁我覺得大家都係啊，其實係啊，唔淨止你身上，即係學到好多嘢，亦都係好感恩呢七姊妹啦。我覺得我哋都要講下呢個組合都幾特別，因為我想講下就係我哋嘅友情，which is very important。即係揾到7個已經係好難啦，你諗下，仲要做呢行喎，咁耐喎，係啊，其實有幾多年咧？嗬？我哋嗰陣時我諗起碼都06年啦，起碼。雖然大家都係玩識嘅嚇，都差唔多20年啦。20年，我哋講嘅即係我哋感覺，我哋講係幾姊妹啊？我哋講文女先啦。唔好，佢係好 stubborn 但係好好嘅人。我講翻你講，我講好 stubborn 但係一個好好嘅人，佢好有自己嘅角度。見解，但係佢好有 point 嘅喎，係嘛？係啦，冇 point 我哋都要接受嘅，算唔算咧？同埋佢好直嘅，係啊，佢都唔隱瞞嘅，都唔轉彎抹角嘅，同埋係啦，中 point 嘅，即係佢唔講廢話嘅。佢係咁就係咁啦，佢亦都唔想同你講廢話，冇嘥我時間啦，係咪先？你冇嘥我時間啦，係咁就係咁啦。係一個好正直嘅人嚟嘅，真係一個 very 正直嘅人，亦都係咯，顧家咯。Yeah，你睇下 Jamie 依家幾叻，係咪先？樂兒咧 ，What do you say 樂兒 is？哇，樂兒咧，佢就會顧大家感受多啲嘅，係，即係講嘢上唔會一針見血嘅，係唔同嘅，佢會問咗別人先，例如我想同你講啦。佢就問：你覺得我咁樣同佢講？係啦，得，咁我講噶咯。係啦，佢會care 咗別人嘅感受先嘅。同埋佢咁當然佢嘅見識都好多啦，接觸嘅人亦好多啦。咁其實佢睇人都幾叻嘅，好叻㗎，好叻㗎。佢少講啦。其實佢以前講多好多嘢㗎。我覺得佢呢幾年好似佢會停一停，聽一聽，或者真係諗一諗先。大咗嘛個人，即係以前可能即係大家出嚟咁樣咩都講唔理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可能，當你人越大嘅時候，你就會顧及對方啊或者身邊嘅人嘅感受噶啦嘛。即係我覺得呢啲都係成長嘅過程嚟，進步咯。係。Margaret 一定係好正能量嘅人啦。
佢係 Doctor Margaret 喺我係啦心目中。係啦任何人有病啦、小朋友啦、大或細都係要揾 Doctor Margaret 嘅。係啦，即係最中肯同埋最完善嘅意見咧，關於身體啦，係啦 medical 嘅嘢係咧啊，，都係佢就好要問佢。清晰嘅。嗯同埋我覺得佢係好有自己嘅原則嘅人咯，嗯係嘛？嗯，誒我希望我學到佢多啲，因為我實在太冇原則啦。I don't know why，因為你太腍咯，係咯。太容易俾人擺係布。咯咁Janet AA 啦，知唔知點解佢叫 AA 先？你要解釋啦。Janet always available。無論幾多點啦、幾時啦，總之你一叫佢出嚟咧，佢都會盡量出嚟嘅。嗯陪伴啦，一齊玩啦，一齊傾偈啦，食嘢啦，同埋佢係乜嘢資訊都知嘅，你覺唔覺得啊？佢乜嘢都知少少先勁係啦，喎。即係上至頭髮，下至腳底按摩，佢都有係啦 expert 啊介紹啊咁樣好嘅。堅。係嘛？加上佢近排做生意啦，其實我覺得係好勁嘅，突然間轉咗去做生意。即係你叫我做生意，我完全唔識做生意嘅喎。佢真係堅。同埋佢好 talk 得嘅喎，都其實嗬。我哋所以點解要成日揾呢個 AA 出嚟咧？因為有時我哋唔想講嘢嘅時候，呢個 AA 會負責幫我哋講嘢。其實佢就係一個勁過你嘅 P.O. 佢真係勁過我。係咪啊？我都覺得自己係你安排嘢係好好，好嘅，但係佢係同人即係 communicate 係非常之好係。嘛100分啦，係嘛？要揾佢出嚟傾啊！即係總之你人哋對方都要走啦，投降差唔多啦，好耐。白紙。但係佢係一個好好嘅listener 嚟嘅，嗯我覺得係嘛？嗯嗯，瑩瑩瑩瑩啊，哇，瑩瑩，應該好特別去形容佢。嗯，佢好愛，好 big love。都我會係嘅，同埋佢其實係一個好點樣講啊？easy 嘅人嚟，嗯嗯佢咩都 OK 嘅，嗯好隨，即係嗰啲叫隨和啊，係咪啊？隨和咯。係啊，同埋其實你唔好睇佢好似吱哩喳啦咁樣，其實佢係好怕事嘅喎，你覺得？你覺得？係超級怕，係啊，係咯，唔知點解咧，佢死都要拱人出嚟先咯。有啲係醒啊，定係怕事啦 You go first. You ask. 係啊， You ask. 即係叫好叻啊醒嘅，好醒嘅，但係佢係一個好簡單嘅人嚟嘅，嗯我覺得瑩瑩係好簡單。係啊，係嘛？即係嗯佢唔會去諗人哋衰啊，咁即係當然我哋都唔會嘅，其實，但係佢更加 pure 咯，我就覺得其實係一個好單純嘅人嚟嘅，嗯好，亦都好直接咯，係啊，嗯，只不過就佢唔會行出嚟死先嗰個，我哋係一定係死線嗰個。我諗我係第一啦，因為通常都係佢點我做。好，到你咯都喎，我我覺得你係一個其實之前好任性嘅一個人嚟，嗯係嘛？你係明唔明啊？成日唔聽你哋講完我都唔聽啊。係啦，即係講完都係廢嘅。但係我都好開心。當你每一次遇到困難或者唔開心、開心嘅事，你都會即刻同我哋分享嘅。嗯咁喺呢段時間入邊，我哋可以即刻同你，Hey Toby，wait，唔好咁衝動，或者係因為你亦都係一個好少少感情用事啦，好感情用事，你都係嘛實在太好啦！呢句少少，實在太感情用事。即係好都 emotional 嘅一個人嚟嘅，係即係亦都係好簡單，好想大家都好好，嗯但係有時唔係理想就得噶嘛，嗯，係咯，即係我就會幫你理想化咗係啊，件事啦，現實化咗呢件事。你應該係話你係理想化，我係幫你現實化件事，你係啱。係嘛？係咯，太衝動啦以前，但係我好感恩，即係有咗小朋友之後咧，你講我定咗喎，啊又係喎，真係啊！我成日話即係媽咪真係媽咪 Yeah 嗬 I'm more like I think before I do 先，before，finally。 finally before only doing，我唔理啊！你開心我即刻為你做，你想點我幫你做，但我亦都係唔會諗自己嘅人。
咁因為可能責任大咗啊嘛，嗯咁你始終係媽咪，驚死咗，係嘛？會會因為你有2個小朋友，你唔自己唔想有任何嘢，係唔夠膽啊，或者唔想有啲唔好嘅嘢發生咯。因為我未做過人媽咪啦、父母啦，咁我亦都唔理解或者係唔完全理解呢一種心情或者係處事方法，或者係改變咗你本身嘅一啲性格，係咪會㗎？係變咗好多。係咯， The good 即係 come out 嘅，穩定咗個人，係係啦。即係長大咗喎你 Toby 啦。好似我阿爸話齋，我啱啱嗰陣時，我有白頭髮啦，爹哋，你終於開始用腦啦。但我嗰陣40歲，40定41，真係有條，你終於開始用腦諗嘢啦。佢都好安慰，我即刻唔好意思，用終於嘅你睇下，唔好意思啊，兩層。因為細女係一定係咁嘅，我覺得，即係家姐 Bonnie 喺度啊嘛，鎮住啊嘛咩都，同埋佢都會某程度上 control 住你，唔好啦，一係俾佢哋爹哋媽咪發現啦，即係咁，係咪啊？好多時你都唔需要用腦去諗，因為家姐會幫你諗埋噶嘛，尤其是你家姐啦，係咪啊？咁所以我覺得細女係咁樣噶啦，我覺得enjoy 細女係咁啊，Bonnie 係咯，enjoy 做妹嗰個任性，我覺得。冇嘢啊 Bonnie 況且我依家要開始用腦啦，係啦，所以唔好咁擔心。鬧少咗啦，真係喎，都鬧㗎啦，都鬧少咗。唔係鬧係佢，因為佢嘅本性嚟嘅。你可唔可以少啲鬧人啫？佢自己聽，自己反省，自己反省。你當我講你啦，你係一個好顧家、好愛屋企、好愛朋友、好冷靜嘅一個人，真係冇缺點嘅喎。其實你哋都係咁樣㗎。我唔冷靜。你諗下，係冷靜嗰度差咗少少。我哋全部都冇你咁冷靜，除咗文女。都係上明都冷靜嘅。都唔係㗎，佢都騰雞嘅上明。咁即係點啊？你明唔明啊？上明係有依樣嘢㗎嘛，但係你係即係你 OK 定一定先。係啊，諗一諗先。諗一諗先，你係 always 有個 plan 出嚟嘅。因為可能係我媽咪自細教我嘅就係你 think before you do 咁樣咯。因為你唔諗清楚做唔做到，唔好應承人。你諗清楚你自己係咪應該做，你承唔承受到個 result。即係呢啲係佢教我嘅嘢咯。咁我亦都記住喺個心入邊。咁當然細個啱啱入行嗰陣時，唔記得晒啦呢啲嘢，咁但係當你撞好多次板嘅時候，咁你就會記得，真係要冷靜，同埋要諗，係啊，因為嗰陣時我一個人喺香港噶嘛，我媽咪喺夏威夷，咁變咗其實所有嘅問題遇到所有嘅事，最多都係一個長途電話咁樣去同佢傾下偈，咁但係我哋都係報喜不報憂噶啦，係啊，咁所以都唔會令到佢太擔心。其實所有嘢都係自己解決嘅時候，你解決得多，咁你咪會叫做叻啲咯。Is there a time you're like 我唔想嚟啦，我唔想解決啦？有冇咧？應該都係叫做咩？你諗掂佢啦。唔係有唔想解決，但係你都係要解決㗎。咁當然實有個人嚟㗎嘛，你就會想好煩啊點啊咁樣。咁但係 end up 你都係要解決㗎啦。咁不如唔好嘥嗰啖氣去埋怨啦，諗用埋嗰幾秒鐘去諗下點樣解決啦。Just get it over and done with 係好好嘅呢樣嘢。我哋今集係會喺12月31號，即係 New Year's New Resolution. Before we wrap up, what is your New Year's resolution? 2026年 your next goal, your next dream， 佘詩曼。哇！我希望再接到一個好嘅角色咯。係咪有啦？冇啊，真係冇啊。因為其實每一次接到好嘅角色或者好玩嘅劇本咧角色，都好開心，即係嗰個開心係好興奮啊！即係你都知㗎啦，as 一個演員係咪？真係好開心。即係你即刻喺度即係啲人話點解你睇劇本咁慢嘅啫？咁因為我要睇嘅時候，我已經一路諗緊點樣演啊，或者呢度 make 唔 make sense， 嗰度又點樣啊？即係已經個腦不斷咁喺度創作緊，即係嗰個過程，我覺得係好正啊！將一個死物啦
將佢演活佢，而又啲人又中意，即係呢個成功感好大咯，我覺得係好開心。同埋啲人唔夠了解你，如果你去睇得慢咧，即係代表佢有興趣。She is thinking more about the character itself 啊嚇。除咗做演員啦，你都有另外個目標，因為你自己都即係拍完《新聞女王》啦，你自己都會有做好多例如劇本啦，你都有幫手去睇啦。你會唔會想做導演啊、監製啊？Is there a thing that you want to do？其實都幾好玩㗎，我覺得。我都有興趣，即係譬如拍完《新聞一》啦，咁之後即刻又拍應該係拍咗正義拍完一啦，拍完《新聞一》啦，跟住拍《正義女神》啦，跟住拍《新聞二》啦。咁喺呢3個戲入邊，咁我學識嘅嘢就係更加去豐富個角色啦，更加豐富個劇本啦，而會因為我睇得好清晰啊，或者係我有好足夠嘅時間去 prepare 嘅時候，我直頭可以即係睇埋成個戲嘅 flow 係點樣。咁有時我都會同監製講話，呢場戲如果咁樣會唔會 smooth 啲咧？對於成個戲咁樣，成個劇本咁樣，咁變咗咁佢得到佢嘅贊同啦，同埋佢覺得都係喎咁，即係我就覺得哇即係我睇到好多我以前睇唔到嘅嘢咯。咁變咗我會有興趣去試下或者係了解下其他崗位嘅工作咯。即係譬如有一場戲《正義女神》嘅未播啦，咁有個人啦，咁啊做咗有個演員啦嚇，咁啊演咗一個排戲嘅時候就演咗一個劇本寫嘅反應啦。咁跟住我就。咁監製喺隔離㗎嘛，我哋喺個 mon 壇嗰度。咁跟住我就同佢喂，不如叫佢咁咯，試下咁樣。咁佢又 call Bocky 落去同佢講啦。跟住做完出嚟，哇，好正啊！即係我哋兩個都拍手啊！即係做完嗰。咁我就覺得哇，好犀利啊！即係我呢個建議係即係犀利者係我開心係，我覺得我睇到點樣可以令人哋好啲啊！即係呢一樣嘢係。我自己之外㗎啦嘛，咁呢樣嘢係我學緊嘅嘢咯。我覺得做完演員咧，因為我都有跟我老豆做啲幕後工作啊，睇係真係爭好遠啊。當你係演員入去一個幕後咧，哇！你睇多咗好多嘢，好好玩㗎喎。我又覺得係㗎，係完全另一樣嘢。係你會都坐喺個 mon 台，咦？點解咁樣演嘅咧？即係同你諗嘅嘢唔一樣，我都會覺得啊。可以叫佢咁樣試下，但我未夠膽叫人嘅，我未夠膽叫人試，不如你試下咁。咁你試下同個導演講嘛。我有啲新人，如果傾偈我都會講嘅，我都會同佢講，你試下咁樣啦，你忘記咗你之前咁樣去做，試下咁樣做，咁都開心嘅，即係有呢個感覺上嘅嘢。如果俾你做導演你會想拍咩啊？拍咩動作我諗唔得，我要揾翻錢嘉樂先。你去一咬就唔得嘅，你唔可以表演俾人睇呢樣嘢。即係如果導演，我覺得都係關於啲情感嘅戲，係咪內心啲嘅戲，我會中意導多啲咯。但可能我要雙導演啦，如果係，即係可能一個係擺機位啊，即係擺機位，可能我未必係好叻嘅喎。咁但係可以試下，但係哇，呢個都係。可能係夢想，因為有個女演員亦都係自編自導自演，好難啊！我都覺得，梗係難啦，你要好充足嘅時間咯，因為你喺片場嘅時候，你又要兼顧自己嘅表演，你又要兼顧其他嘢。你如果唔係，即係嗰啲叫咩？即係如果唔係安排得好好啊，之前個 prep。應該好難搞啊！要做得好足先至可以做到呢件事咯，如果唔係會影響演出咯。因為你唔夠瞓噶嘛，你仲要記住喎。你仲要如果真係要做晒係，你真係要仲要好充足嘅 prep 喎，日你如果做埋幕後，你係日日都要冇你嘅戲，你都要翻喎。咁咪變咗其實幾個月你都係分析幾個唔同嘅崗位嘅角色，其實係好難嘅。咁你寧願做咗 director 先啦。direct 咗先啦，唔知啊，睇下有冇咁嘅。我都希望，我覺得你會教得好好啊，
即係你會擺好多 emo， 即係我嗰陣時遇阿 Jazz 係一個人咧，教你戲嗰陣時會自己喊，即係 he's 係啊 so in that space，係你一教完你要即刻 boom，你入到戲㗎啦，你做到㗎啦。因為佢係從演員出發啊嘛，係啊，係啊，阿監製都係㗎，鍾樹佳都係㗎。佢即係解釋到俾你聽，自己流講到自己淚。眼濕濕啊咁樣咯。嗯咁即係因為佢好 into 嗰件事，同埋其實除咗演員自己本身對個角色，其實佢係最了解成件事嘅人嚟噶嘛。咁所以即係好開心可以遇到一啲咁樣嘅監製同埋導演，可以同你一齊進入去嗰個角色入邊，而唔係淨係即係效果咯，係咪？嗯，係。咁如果有得俾你揾一個人，一個導演啦，我講係我監製，你想同邊個合作啊？導演監製，即係如果可以再拍佢哋嘅嘢，which person do you want to 拍佢啲嘢咧？拍邊個嘅？拍過㗎。未拍過嘅，要諗啲。哇，好多㗎喎！其實好多電影導演咁，梗係杜 Sir 啦，係咯，杜 Sir，係啊。如果演員咧，演員啊，其實我好中意劉青雲㗎，嗯係啊，青雲哥我覺得好正啊，即係佢演咩角色都好深啊！你覺得佢？即係我成日睇佢啲戲，其實佢一路都有變化㗎咯，係啊。佢你會睇到每一套電影佢嘅演繹或者做法都唔一樣。係啊，所以其實好想同佢合作咯。家輝都係。有冇咦？家輝哥有冇合作過？冇正式合作過咯，即係對手戲唔多咯。哇！So I wish you all the dreams，諗就得㗎啦。我覺得，因為你之前係教咗我哋睇本書叫 The Magic 啦，我真係買咗嚟睇去 be blessed about what you have and keep thinking about the goods。係咯，所以係好好嘅。吸引力法則啊嘛。係啊，你永遠係㗎喎。係啊。即係你嘅道理係我要賺幾多錢？哦，好啦，賺咗啦，我要再賺幾多錢，或者我想邊個？你通常算唔算係你諗嘅嘢都會發生到咧？都係㗎喎，90%啦，90%啦。咁但係我諗嘅嘢係喺我自己控制範圍之內嘅事嘛，我知。係咯，即係我自己嘅事嘛。咁我亦都要付出同樣嘅努力先至去，即係唔係坐喺屋企諗咗就第二朝起身實現咗咁唔係㗎嘛。咁你成個 plan 係點？你想點？你有個 planning，跟住你跟住佢嚟做，咁通常個 result 都會 OK 發生嘅。我諗你講完嗰陣時，嗰本書係賣斷咗，你知唔知啊？又會咯。唔係啊，我嗰本 Magic 我喺英國買㗎。係咩？係啊。你講完，我睇完你個 interview，然之後你有講過之後咧，I couldn't find the book anywhere，and then 我要去到 London 先買到嗰本書。其實真係好好㗎，因為佢會令到你嘅生活開心咗，因為你嘅思想、你個 way of thinking 係唔同咗，你 positive 咗，你個人識得感恩。當你做到呢一件事嘅時候，你成件事都會 smooth 咗。係啊，你唔會咁多 negative 嘅 energy 喺度。因為你做過好多次㗎嘛，你都有喺訪問講過你會做過好多次，你會唔會係 a new goal，a new thing，我嗰一排好 stuck 㗎。會啊！你就會攞翻出嚟去做一次。好得閒嘅時候，我又會。如果我遇到一啲好想實踐啦，或者係好想達成嘅一啲願望啦，咁我都會由頭做一次嘅。或者有啲遇到棘手嘢啊，咁我都會做多次。28日一次。28日一次好似。It's just like a period。但係都有做㗎，我都係嘅，因為我以前唔夠膽去，唔知咧，我唔敢 think big or wish big。係啊，成日都話你㗎，你唔記得？我有講過。係啊。我唔夠膽去諗或者苛求。點解要睇小自己咧？係咪啊？係。點解成日都未做過 no 咧？唔知咧，硬係覺得自己唔得咯。你即係 ban 咗自己先㗎喎，成日都即係唔係淨係你嘅其實。即係有啲人可能淨係諗之後，都唔得㗎啦。但係其實咩叫都係唔得啫？咁你都要試下得唔得㗎？試咗唔得咪唔得咯。咁但係你唔試，永遠淨係喺度諗啊，得唔得？跟住冇咗啦咁樣。係啊，就係咁啊。咁你永遠都唔得啦，你都冇做過，冇試過。所以依家我真係喎，我係呢幾年先，睇完本書 think big 啊
This is what I want. This is my goal. I'm looking for this 咁樣係真係好啲喎。即係個人，即係你there's more strive。Even 嗰陣時我做 podcast 都係，唉，同我哋唔知啊，做下先咯，唔知得唔得㗎？唔係咯，而家幾做咗 It's 好多 blooming 個啦，係啊亦，it's 都好多 blooming 人中意睇啊。So it takes time to believe 去，我覺得依家係懷疑係啦自己嘅能力啊。就係想講呢家好多人就係懷疑自己個能力，唔知係咪因為社會上咧好多人都唔得㗎啦，或者未做都話自己唔得，或者做咗一段時間都唔得㗎啦。一定要堅持咯，嗯唔好放棄咯。嗯同埋你睇下你有幾中意嗰樣嘢，嗯，同埋你幾想做到嗰樣嘢，即係要好想做到呢啲嘢，好想啊！佢成日喺個表情就你好想啊！嗰下力係好勁噶嘛。嗯即係當你放棄同埋好想之間，你揀咗好想，咁你咪成功咗一半咯。嗯，我覺得係你個 character，因為你嘅意志力，你嘅意志力好堅強，真係我俾你哋 train 出嚟嘅。我哋 train 你 secret，我哋嘅 secret，但係你個意志力真係好堅，即係嗱，我係未識一個人嘅意志力係咁堅強。到你呢一刻，你都係即係你抱住個意志力，可能對我哋 train 你啦，係咪啊？我哋 train 到你個意志力咁堅強，但係你都係好勁嘅喎，你從來係冇事嘅，得嘅。咁我經歷太多嘛，因為即係經歷太多啊，喺啲20幾30年裏邊，唔係白過。唔係白過，真係。咁當你咁多經歷嘅時候，其實當然有啲唔係我可以控制嘅嘢，咁改變唔到啦。但係自己能力範圍內可以控制嘅事，尤其是係自己，點會控制唔到自己啫？即係意志力其實就係自己控制自己嘛。咁當你自己都控制唔到自己嘅時候，咁你做咩都唔得噶喎。咁你最基本就係要意志力，因為你冇意志力，你點樣可以 keep going 啫？因為你中間其實一定會遇到好多困難嘅，無論做咩咧。喂，我都有噶嘛，經常有添啦。咁喐啲就放棄咯喎，咁唔係咁樣噶嘛。咁你點進步啊？唔得咯。所以記得真係意志力，即係我一定會諗辦法去解決呢件事，或者係用我急才俾你哋訓練到。即係我哋 train 到你好叻，都唔容易。你好容易啊！我哋照顧你嗰陣時，你唔知，我都棘手，好棘㗎，但係好好㗎喎。嗱，因為你點樣去 support 依家即係入行嘅演員咧？因為你好多㗎嘛，我知道你有好多人成日問你意見啊，或者應該點做啊？即係你點樣去 support 你 of course 每一個人都唔一樣啦。咁但係你係點樣去用你嘅 word 去 support 佢哋咧？去幫佢哋思考，因為其實你個人係好得意嘅喎。你嗰個人問完你問題，你係咁嘅，因為你會好快諗下你個 character 啦，你嘅人格，你全部嘢包含晒一齊，然之後你就會講嗰個答案 conclusion 出嚟嘅，係啦。咁琴晚我先同阿上明喺度傾偈啦。咁佢即係發生咗啲事啦。咁佢話：你記唔記得嗰日啊？我無端端行埋嚟同你講啲嘢，跟住唔知你係咪醉咗啊？跟住你就行開咗啦咁樣。跟住我就1個鐘頭後翻去同佢講，咁樣。即係其實我唔係醉咗，其實我係要觀察咗，我要消化咗，我要再諗下。即係我唔會無端端俾一個無啦啦嘅答案 hea 咗你咁樣咯，我唔係咁嘅人咯。即咁，所以如果有人問我嘢，咁我會用翻佢嘅角度，或者喺佢身邊發生嘅事，或者我見到佢嘅狀態，因應而俾一啲意見佢咯。即係因為一個人其實問得你嘅意見，我相信大部分人都真係想要你嘅意見㗎，即係唔係水咁。我係應該負責任嘅對呢條問題，咁同埋我亦都希望可以喺呢一個咁短嘅 conversation 裏邊，可以俾到一啲我曾經嘅經歷嘅
意見佢咯。即係嗯嗯嗯嗯，呢一個都係我哋以前問啲前輩嘅時候，佢哋嘅做法嚟㗎嘛，係咯。你覺得依家我哋因為嗱，我以前入行咧，我真係好似入 TVB 嗰陣時啦，你更加係哇明星，即係 you guys were 明星，即係我睇住你哋係好似脫咗啊，即係冇嗰種哇嗰種感覺啦，已經即係咪因為一啦，我冇咁多 opportunities 啊？我感覺唔同咗咯，同埋人哋入去嘅時候，好似都冇咁嗰個 enjoyment。有時啲人新人都問我點啊？我都會同佢講，唔好為咗覺得係好中意呢樣嘢，你真係要諗下心入邊咧，is it what you love to do？Give it a try。即係我都會俾個時間自己。我有時以前自己諗啊，我死撐爛撐，好想做，係咪真係我覺得我有呢個天分咧？我自己都思考嗰陣時，我嗰陣時同你講啊，咁我做 wedding planner 試下先啦。可能我做演員真係搞唔掂啊，即係唔係我嗰範。但係我出咗去做第二啲嘢，翻入嚟試翻，原來我真係好中意喎。咁又試下，係真係我相信做呢行真係好天時地利人喎。即係你要喺嗰一時間揾到一個好嘅角色，揾到一個好嘅劇本。Of course 你自己又做到啦。Right time, right thing 咁樣。係啊。所以我好多時都會問翻佢哋第一個問題啫，你係咪靠呢樣嘢為生先？如果你係靠呢樣嘢為生嘅話，又唔同做法㗎喎。如果你話哦唔係嘅，我屋企都可以 support 下我嘅生活嘅，我呢一個係 part of 個夢想或者成，咁又唔同做法㗎喎。係啊，即係我都會了解下佢哋嗰個情況而去俾意見佢哋。因為唔同㗎嘛，你揾食同埋興趣、理想、夢想係唔同。所以咁多人想問，即係 everyone，即係好多人都會年青人啊，我都會覺得啊，好中意去愛慕你，去問你，同你傾偈。Cause you're just like 你會諗到好清楚。我有時咧見到你咧，我唔敢眼神接觸。嗰一排知道自己亂啊，你一定會問我點啊？你呢排？Don't ask me that. I don't want to answer. 原來閃避啊！我有時咧，你覺得我唔望你，或者我呢排自己有啲煩惱。又唔想趕住，咁我就會避你噶啦，因為我知道你好快會問我點啊？你呢排死啦！我自己都未知想點啊！你明唔明啊？所以你有時會覺得我逃避你嘅眼神，你就知道原來佢係有諗法，但係未諗到點樣同我講啫。避緊一個位就係我唔夠膽同你講住啫，都唔係好多啫，係咪啊？唔多嘅，通常都會問咗你先嘅。即係我自己都知，走唔甩係問咗先啦。但我有時係自己有個位係未諗到，I'm half，但係又想自己靠下自己諗下。咁當然啦，你都要有呢個能力先得㗎。通常都 end up 都要問翻。咁你起碼有思考先啦，係咪？所以咪多咗幾條白頭髮咯。咁咪終於咯，終於諗啦。係咯。我會諗多啲嘢。即係原來做屋企嘅細女阿妹真係好幸福嘅。出去你個做人阿妹咯。咁但係我都係家姐嘛。咁又係。唔同啦。所以你叻啲嘅。壞咗啊！都唔係仲壞一種咯。中咗咯。係。即係妹咯。係啊。即係一個典型嘅妹同埋一個典型嘅細女咯。係嘛？即係就係咁啦。就係咁。即係好多事情都會有人幫你爆翻件事。係啊。係咪啊？係啊。或者係幫你諗好咗啦，咁樣咯。通常我諗嘅又或者我覺得自己諗咗嘅嘢，原來係冇諗到嘅。因為你慣咗會有人幫你爆翻件事啊嘛。咁所以咪，我冇保護到自己咩？我冇做到咩？係咯，原來就係唔識咯。就係太過依賴啊！我覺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 OK 啊，你而家進步咗㗎啦。我真係進步咗。係咁，梗係啦，因為你要對佢哋負責㗎嘛。你對 family、對老公、對小朋友負責㗎嘛。你好多嘢要諗啦，開始成熟㗎咯喎。所以我大個咗啦。我梗係知啦。你而家訪問我啊！我真係我話俾你聽，我睇你好多訪問，
我訪問之中聽過你好多嘅意見啊，或者好多理論咧，係真係好好。我覺得你多謝。你對自己係喺 relationship wise 啊、朋友 wise 啊，係冇後悔過。我覺得做人應該向，因為我都會有你個諗法。Oh my goodness，my first relationship 即係係咪衰啊？係後悔啊？你自己冇，but then 我學翻你諗呢樣嘢，唔應該係後悔咯。我喺呢度之前，無論係點樣，我學咗啲乜嘢係啊，咁個個人都會有做錯事嘅時候，況噶嘛。咁你唔錯，你點知道錯啫？嗯咁你一定要喺錯誤中去學習點樣下次叻啲噶嘛。嗯，呢個係好正常嘅事嚟嘅喎。你喺咁多年嚟，覺得你學到最大嘅嘢係乜嘢咧？少説話多做事咯。好叻，因為即係講嘢唔叻就唔好講咁多啦。嗯又驚講錯，又驚得罪人，嗯同埋講咩啫？做啦，嗯，係咯。你 show 俾人睇，你做到，人哋睇到咪得咯，唔使講咁多嘢㗎。嗯，係即係 don't talk so much shit，just do it。即係都係嘅。以前你講冇用嘅，人哋睇到你，你有 improve 或者你做好咗自己先啊，做好咗自己嘅本分先啊。即係人哋有眼睇㗎嘛，同 Yeah 埋，唉係咯，做啦，唔好嘥時間喺度講咁多嘢啦。如果你要同年輕人講幾番説話咧，你會講啲乜嘢？年輕嘅自己啊，年輕嘅自己，年輕嘅自己啊，嗯我都好感恩我嘅一生嘅。我遇到好多好嘅角色啦，咁當然我亦都有把握我嘅機會啦。其實我都好希望點講呢？因為我哋嗰陣時好多機會啊，咁好多機會嘅時候就可以俾我哋可以去發揮啊，或者可以 practice 啊各樣啦。咁我都希望而家可以多啲機會俾啲年青人去發揮嘅試，係啊好似佢哋都冇得試嘅依家。冇機會啊，係人有咁多機會又少咁咯。咁所以把握機會，我覺得好緊要。即係唔好睇少一個少少嘅事情啊，或者一個 job 啊，或者係一個角色啊咁樣。即係你總之你做好佢，你唔好埋怨先，你唔好覺得氣少先，唔好覺得錢少先，個 job 做咗先。冇得諗錢㗎啦，依家仲要，即係 at this 唔係 moment 都係㗎。㗎我梗係有有機會啦冇咯，我諗住有個機會俾個機會我再做下先㗎啦。有即係有咁嘅諗法㗎。咁但係有啲人可能覺得啊，唉咁少錢啊，做咯，即係咁。咁但係你都要做好佢咯，因為你做好佢一次就係一次，人哋有眼睇到你係做得好，咁可能就有第二次。但係如果你 hea 做嘅話，覺得唉咁少錢是但啦，求其撈咗佢啦咁樣，係咪？即係好咁唔有得呀人咁樣嘅喎。咁你咪冇下次咯。因為依家啲人好聰明，我覺得即係我哋同嗰啲人合作嘅話，或者眼見睇到電視嗰啲人，其實睇到你有冇心做喎。咁梗係啦，而家咁多選擇，全球都 global 咁樣通晒㗎啦，所有嘢。你睇咩國家嘅戲都有，睇任何人嘅訪問都可以睇到，撳幾個掣。咁啲人知識多咗嘅時候，咁判斷能力梗係高咗㗎啦。亦都 judge 到咩叫好，咩叫唔好㗎嘛。同埋你都知演戲，如果我同你咁樣演嘅對手戲，如果我都感動唔到你，你感動唔到我喺嗰個 moment 啊演嗰陣時，其實感動唔到觀眾㗎喎都。係咪？我第一身你都感覺唔到，即係咁啫嘛。其實，所以你做出嚟嗰個 performance 係好唔好，其實觀眾一睇就知啦。不過作為一個演員，如果同你對戲都好緊張㗎。我成日都啲人咁樣講，你緊張咩？黐線，我同你拍我都緊張㗎。我都唔知你緊張啲乜嘢。係，我都唔知自己緊張啲咩，但係咁 friend 喎，因為我覺得我想喺你面前做好咯。
我唔知，同埋我諗咗點做啦，即係唔係啊？我都會㗎，唔係呃你，唔係咁我都會㗎。如果我同啲好勁嗰啲人，我都會緊張嘅。即係你變咗哇！即係我睇你嗰陣，哇！然之後，但係我喺你面前，你明？我有啲係我都甩水啦，頭上身嗰啲望住你喎，真係㗎。咁所以我咪要開工之前要同佢哋 friend 咯。即係我覺得你做好一樣嘢就係你會花好多時間，because you know 嗰陣時都係松哥教我係好好，就係話你唔係一個人做好嘅一場戲。係啊，成套戲係全部人啊，咁你會好花時間。喂，開工前大家見過面啦，唯獨係 which is 好緊要，我覺得，即係大家見面出嚟認識對方，去了解對方，而去唔好怯先，大家係啊，尤其是即係 Man 姐個角色好惡㗎嘛。咁我明知道自己其實如果我第一日開工，我第一個 shot 我已經板喺塊面㗎啦。咁如果我所有人都唔識我，一開工先至識佢哋嘅話，咁佢哋咪覺得哇咁串嘅嘅，咁 serious 嘅，因為我喺片場唔玩嘅，你知。我知。咁仲要咁多對白喎，大佬點同你玩？其實都唔得閒玩，唔得閒笑。咁我想俾佢哋知道，其實我唔係咁樣㗎，我係演緊戲㗎咋。即係你唔需要驚我㗎，因為你緊張你就唔會發揮到最好㗎嘛。咁頭先松哥都講咗啦，係嘛？即係成個戲㗎嘛，個個都演得好先係一場好戲嘛。咁所以我咪希望佢哋可以放低呢個緊張咯。所以好好啊，有機會我都想啊，有多啲人喺你身上學到嘢。即係咩冇感覺？唔係喎，but at least they learn from me，you are 你係一個好 friendly 而令你學到嘢好舒服咯。即係我都話我即係啲人話，yeah she's my best friend，你知唔知嗰種感覺？I'm so 驕傲 of you，啲人都會話我同佢合完咗，哇真係幾好。Of course，嗰啲啊，你就 I know she's very good。咁喺度啦 ，before anything we wrap up，我通常都會叫唔係唱我嘅 guest，梗係唔係啦，講啲鼓勵性嘅説話啦。2026年，hit it，佘詩曼 to you the mic，希望大家都開心啦，健康啦，迎接新嘅一年啦，新嘅挑戰啦。當中可能有苦與樂啦，但係都 enjoy 啦，去感受啦，希望可以進步啦，同埋希望可以用自己嘅力量啦，去帶俾大家更加多嘅歡樂啦、正能量啦，同埋希望出年又可以再嚟你嘅訪問啦。好啊，多謝你啊，佘詩曼，新年快樂，新年快樂 Happy New Year！